喂，Cindy啊，你又喺度啊？係點啊？最近我係啊，哎呀，我想同你分享一件事。我之前咪同你講咧，有個19歲嘅女朋友嘅，跟住咧佢嫌我唔得啊，跟住我就即刻揾你哋幫手啦。你而家幾多歲啊？我依家40歲啊。40歲啊，應該都唔得噶啦。完全得，我第一次同佢做愛係用入去，完全搞唔到啊！完全跟住用2下就又壓翻出嚟啊！完全搞唔到啊！跟住之後咧，佢爭啲同我分手啊！跟住之後我下定決心揾你哋啊！之後壯陽啊！哇！我食完你啲壯陽之後，啪聲啊！哇！佢同我講咧，哇！依家我咧仲見過佢以前嗰啲男朋友啊，即係佢以前嗰啲男朋友19、20歲嘅咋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好多謝你啊！真係，即係你嗰隻咧9SL 啊，我食9SL 同埋食嗰個交王之王，我2者一齊食。雙管齊下，你真係避免咗一場風聲血雨嘅猛象啊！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咁就好啦，幫到你就好啦。咁今次。